點啊？我又有咗送你一對翼，頭先你連位都唔知點坐，差啲。奇幻、特異、古靈精怪、匪夷所思、光怪陸離、難以置信、不可思議、驚天動地、不可理喻、不知所謂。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詩培，非比尋常。你果然係飲醉咗，你飲大咗啊！呢啲叫做真係。冇錯，飲能量飲品都可以飲大，都係都係幾特別嘅。你今日好攰咩？要飲啲嘢去補充下咁樣咩？去到10點咯，而家10點05分咯，仲要係。係咩？係喎。正常應該差唔多到人疲累嘅時間。唔係啊。你仲好精神，我非常精神，非常精神啊！好啊，咁啊10點05分啊，歡迎啊！歡迎嚟到非比尋常咁啊，有我詩培啦，同埋卓飛喺呢度噶。係啦，冇錯。咁今日咧就我哋有啲嘢可以講下，今個禮拜吓。大把嘢講啦，大把嘢講。不過講呢樣嘢之前咧，我想有一樣科學嘅嘢咧，我想講俾大家聽，即係我想問下你嘅。好，你有冇試過咧，即係發白日夢嘅時候咧，望住天，或者望住啲好光嘅嘢嘅時候咧，你有冇發覺突然間眼咧係突然間睇到一啲好似有個影咁樣嘅嘢喺個眼前面飄過咁樣咧，或者好似一條蟲咁樣嘅嘢？嗱，半透明嘅，蒙蒙地，好似一條一個陰影咁樣啦，就唔係實體嚟嘅，蒙蒙地喺你眼前嗰度飄過。咁咧，你當你飄過嘅時候咧，你想望清楚佢嘅時候咧，佢就走咗去嘅喎。咁然之後咧，當你唔為意望第二度嘅時候咧，你望翻去第二個方向咧，咁佢又慢慢咁飄翻入嚟咁樣嘅。有冇試過見過啲咁嘅嘢咧？飄翻入嚟啊！我試過曾經望過出邊，跟住突然之間隻眼有黑點飛過，然後我以為自己係飛蚊症。係，但係你而家咁樣講睇嚟唔係飛蚊症喎。唔係飛蚊症啊！我啱啱先至發現呢一個，即係嗱，我由細到大都係好中意發白日夢嗰啲人嚟。即係只會發白日夢嘅人先至會好似我咁樣嘅啫嘛，係咪？即係你會天馬行空定係發呆先？發呆。我唔係真係呆咗嘅，其實我係諗緊嘢嘅。即係但係我會托住，即係翻學嗰陣時咧，好興，即係我係唔係好聽書嗰啲人嚟噶嘛。咁你好興托住個頭，喺度諗緊天馬行空嘅嘢，或者諗緊陣間放學去邊度玩咧，或者點樣咧咁樣，即係諗好多呢啲嘢噶嘛。咁咧我就發覺咧，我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就已經發覺，如果我望住啲好光嘅地方嘅時候咧，我會突然間會見到有啲例如有一點嘢啦，慢慢咁樣飄過咁樣嘅。跟住咧，有陣時你再望清楚啲咧，除咗一點嘢之外咧，仲會有一條長長地嘅嘢咁樣就飄過。佢飄過嘅時候咧，佢會變形嘅喎，即係佢唔係一條但係嗰粒嘢同埋嗰幾條嘢咧，係你成世人都係見到嗰啲嘅啫。即係你唔會見到第二個無端端見到有個第二個型嘅嘢嘅，全部你見咗咁多年都係見嗰樣嘢嘅。咁奇怪，我細個其實就冇嘅，咁我就覺得係因為我戴得太耐 con， 然後隻眼可能有少少受損，或者人開始老啦，咁啊先至見到嗰一點。你就係好細個之前已經見到嘅。係，我好細個即係呢個世界未發明隱形眼鏡，即係我已經存在啦，已經。但係其實係咩嚟㗎？一點嘢咁飄過嗱，即係好多人，我諗好多人都諗過嘅，同埋即係都見過㗎。其實基本上每一個人都可能見過，但係冇乜個人去刻意去留意呢樣嘢嘅，即係佢飄過咗喺你面前，你想望清楚佢咧，你望唔到嘅，因為你一路望，譬如而家呢粒嘢喺呢個位置喺我面前呢度停喺度啦，咁但係我隻眼想望過，一望過嘅時候咧，佢粒嘢會走嘅。原來呢木棉花嗰啲，即係類似咩木棉花啊？木棉花樹嗰啲木棉花飄落嚟嘅時候，有少少好似棉花球咁樣嘅。唔係，但係嗰樣嘢係你摸唔到嘅喎。摸唔到嘅，係你摸唔到嘅，只係你睇到嘅啫，唔係，真係小精靈，真係你有冇見過先？你有冇睇過呢樣嘢先？
冇啊，冇嘅。我就係見過一點飛過，都話我覺得自己係飛蚊症。OK， 就跟住以後都冇再出現啦。唔係久唔久都有㗎。久唔久都有噶嘛，係啊就係呢一點咯，就係講緊呢一點咯，一個圓形點咁樣噶嘛，係嘛？其實係咩嚟嘅咧？係蚊。唔係，嗱好多人咧都以為咧，即係有甚至有啲唔係就係見到一點嘅，有啲係見到一條嘅添㗎，即係一條長長地咁樣嘅，咁係會喐嘅，同埋佢係會唔係喐 sorry 係會變形嘅，即係佢本來直嘅可能會變咗彎啊，捲埋一齊啊，攣咗，但會有陣時又會直翻咁，但係喺你面前嗰度飄嚟飄去，講到好似蚯蚓，但係識飛嘅，好似好嗱嗰樣嘢全部只係得你睇到嘅啫。仲唔係小精靈？冇人喺出邊睇到嘅，只係你自己睇到嘅啫。咁咧，我喺度懷疑咗好耐，我成日都覺得會唔會係我隻眼有事咧？係啦，我都係咁諗。但係我隻眼，即係佢唔會嗱，你如果係你隻眼有事嘅嘢，你唔會，你一望佢嘅時候，佢會，你隻眼唔喐嘅時候，嗰隻嘢都會喐嘅喎。即係你唔喐嘅時候，嗰隻嘢都會喺度漂浮嘅，佢唔係定咗喺度嘅。咁你留意下你個眼球，你唔會有樣嘢咁樣係咯，不由自主咁喐噶嘛？係咪？會唔會有嘢黐咗喺你隻眼球嗰度喎？其實。原來咧，我今日先至知道有一樣嘢咧，就係原來我哋個眼球入邊咧係有好多水分，即係浸滿晒液體嘅。而咧，你睇到呢啲咁嘅影咧，呢啲咁嘅嘢咧，佢有一個學名，我要試下讀先，叫 Muscae vitelli。好嘢！我都唔知讀得啱唔啱，我就一打出嚟俾人聽下啦。總之你講得唔啱，我都唔識。有個咁嘅字咧，總之就係真係有樣咁嘅嘢嘅。原來呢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我哋個眼球入邊咧好多水嘅，而嗰啲水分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啲雜質喺入邊嘅。其實嗰啲雜質咧就唔係透明嘅，嗰啲雜質咧就係一粒即係實體嚟嘅，可能係有一啲好細嘅一啲嘅組織喺入邊，喺嗰啲水分裏邊漂浮咁嘅。咁但係當你喺好光嘅位置睇嘅時候咧，咁佢就因為有個光線嘅折射咧，佢就將嗰個物件嘅影咧就投射咗喺我哋個視網膜嗰度。咁因為佢係水嚟噶嘛，所以當你眼頭一轉嘅時候，佢入邊個泡水咪會喐咯。咁佢一喐嘅時候，嗰粒嘢咪會隨住個水個眼球喐動而漂浮咯。但係當你隻眼唔喐嘅時候咧，咁嗰啲水定咗落嚟咧，咁嗰粒嘢就慢咗落嚟啦。咁個影就變咗投射咗喺你眼入邊，就慢咗落嚟啦。即係原來有一樣咁樣嘅物件現象或者係啦，就喺我哋每個人嘅眼入邊都出現嘅。但係當你要留意嘅時候，你會留意，可能好多細路仔都會見過。你冇留意過咩？你真係我試一試先。你細個真係咁勤力讀書，唔會發白日夢嘅咩？唔係啊，我太充實啦，我一日就瞓着咗，即係我好少發白日夢，即係去諗一啲 daydreaming， 去諗一啲嘢啊，天馬行空啊，哎呀，我會唔會做外星人啊？會唔會變成乜乜乜咧？我好少嘅。我通常都好多嘢做啊，一係玩課外活動啊，一係就直接瞓着咗覺咁樣咯。但我可以而家開始留意下嘅。我諗你可以試下留意下呢一樣，呢個幾得意嘅一樣嘅現象啦。咁但係呢個現象講咗啲咩咧？俾我哋聽咧，原來呢個現象就係話咧，我睇到嘅嘢咧，你睇唔到，但係嗰樣嘢唔代表嗰樣嘢唔存在，因為嗰樣嘢唔係喺你面前出現，嗰樣嘢喺我隻眼嘅後邊出現。所以你睇唔到，但係嗰樣嘢真實存在。咁即係你諗下，原來即係我哋好多時，我細個嗰陣時，點解我會突然間諗起呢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今日我諗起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就同我阿媽講，我話我見到有啲嘢喺我面前飄嚟飄去咁樣啊。咁我講完呢一句，我阿媽第一個反應就係話好驚，唔好亂講嘢。冇啲咁嘅事，咁你嚇親佢啊？我嚇親埋我阿媽。你點解飄嚟飄去？係啦，我見到有啲嘢喺我面前飄嚟飄去，咁佢話咩嚟啊？後尾我講咗幾次嘅，咁跟住佢先問我係咩嚟啦。咁我又見到有個圓形嘅一點咁樣咯。咁佢話係咩色㗎？我話一個影咁樣咯，半透明嘅，即係佢唔會遮咗我前面睇到嘅嘢，但係佢就係有啲嘢喺我面前飄嚟，而家又喺我面前飄過啦。咁樣咯。咁跟住佢話，咁除咗圓點之外咧，我有陣時見到佢係一個彎曲嘅一條，好似個 J 字咁樣嘅，即總之有個尾嘅啦，有個勾咁樣嘅。咁跟住咧，話但係有陣時又變咗好似個 L 咁樣嘅。佢聽完我講咧，佢以為我撞鬼。但係原來佢就唔俾我再講啦。通常細個都係咁噶嘛，但係佢最後冇帶你去睇醫生嚟咯。冇啊。通常都會 check 下眼嘅，通常都會 check 個腦。佢如果俾佢要去帶我去睇咧，我相信佢會帶我去 check 個腦多過去 check 隻眼。咁但係原來我終於今日好開心咯，因為我今日終於打開咗呢個謎團。可能好多人都有呢個謎團。終於發現咗，原來唔係我個腦有事，唔係我隻眼有事，原來個個都係咁㗎。即係你留心下，你試下，你真係唔得，你試下望下。而家我諗啲聽眾朋友一齊咧，不如望住個
光嘅地方，一個燈或者一張白紙，你留心啲睇，你睇下會唔會見到有啲影喺你面前飄過？好，而家去一去廣告，俾少少時間我睇一睇先。好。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10:16嘅非比尋常。頭先呢，我真係用咗一節廣告嘅時間睇一睇，究竟我有冇見到嗰幾點嘢？真係見唔到嘅，我真係見唔到喎。但係出邊阿艾倫又睇到，我哋控制員個個都睇到噃。係咪男士先見到㗎？梗唔係啦，係嘅咩？有啲咁嘅事係咩？我唔知喎，真係咩？唔通男士先見到唔會㗎？唔知喎，呢個要慢慢認證一下。睇下有冇聽眾係有見到類似咁樣嘅嘢。其實咧，有㗎，有聽眾係睇到㗎，要白光之下先睇到㗎。哦，阿艾倫好似係咪揾緊條片㗎？係揾緊條片嘅，如果有條片就有人放上去俾大家睇。啊，好啊，好啊。咁大家就可以理解到，不過佢係講英文嘅，不過但係睇下你都睇圖都知㗎，啲人。OK。咁樣咯，咁啊。講到卓飛獨有見解咧，其實我知道咧，你嚟緊咧都有一個你自己重大嘅盛事啦。你突然間我覺得都係要話俾大家聽嘅。點解咁樣入嘅？好老土咁樣。係咩？好老土咩？我個人就係咁老土，sorry 啊。多謝。好，8月14號，小弟有一個 UFO talk， 咁啊小弟自己上台講嘅，咁啊可以講噶，可以嘅應該講下噶係嘛？哦，咁講下啦，係咯。有啲咩㗎？唔知㗎，唔知㗎，好似每次開節目之前都係一樣，唔知㗎，但係一定會有嘢嘅。其實我係喺美國整合咗好多啲資料翻嚟，咁啊，我覺得應該係時候要同啲聽眾分享下。講完之後，可能你聽完之後，你以後都唔會再信有 UFO， 但係都可能講完之後，你信到不得了。咁遠，就係咁啊！好喎，咁啊，呢一樣嘢係如果知道詳情嘅話，就要去翻你自己專業啦。係啊，我專業啦，去我自己 Facebook 睇啦，咁啊會又知噶啦。我知道位置有限啊吓，係好有限添啦而家。如果喜歡卓飛嘅話，就記住多多支持啦。好快賣晒就冇噶啦，坐地下。只此一場冇啊，冇得坐地下噶，冇噶。係咩？嗰個會議中心嚟噶嘛，點會有人坐地下咧？哦，我諗住好敷咁樣，敷到大家坐樓梯咁樣。都應該會敷嘅。係啊，好啊好啊，要好期待啊！啱阿思培，你到時都會嚟嘅。會啊會啊。係啦，咁啊到時。見到啲聽眾就可以同啲聽眾打下招呼，傾下偈啦。好啊，好吧。另外，我覺得有少少似一個雞精班，對我嚟講。咩？就係雞精班啊！你嗰陣時冇補習嘅咩？咩叫雞精班？我上去補習嗰陣時咧，都話有啲雞精班就係咧，平時就唔讀書，咁啊突然間臨考試之前，你好需要補習，即係突然之間有個名師要幫你補一補底嘅，令到你可以考試合格。哦，嗰啲叫雞精班，即係最高營養咁樣。我唔知啊，因為我從來都我連考試都算啦，放棄啦。OK，啲聽眾唔好學我呢啲壞學生嚟嘅。唔係啊，而家都好好啊。係咩？有咩好咧？我覺得唔一定係即係一定要讀書好勤力先至 OK 咯。而家你都揾到你嘅興趣，又咁專業，係咪先？好多謝你，多謝你。好，唔好講呢樣好老土。講今日你話要講咩？我真係好老土啊！唔係刷牙啊。嗱，最近咧，如果講到好非比尋常嘅一單嘢咧，早前都幾轟動嘅，就有一個女孩子啦，佢咧就將個粟米插咗喺個電鑽嗰度，然後咧佢就嘗試去食嗰個粟米，即係你擘大口啊，咁啊電鑽落去咁樣啦，係啊，咁點知咧就唔小心個粟米咧就捲住咗佢頭髮，結果咧就啲頭髮就俾佢哋扯晒出嚟啦，喺嗰個扯晒出嚟，講清楚先，額頭大約一個網球咁大嘅位置啦。嘅頭髮掹晒出嚟，跟住之後即刻咧，其實係禿咗嘅嗰個位置。哇！咪痛到飛起。係啊，同埋你見到佢其實嗰個即時反應咧係，佢好錯愕，佢唔係即刻喊嘅，其實好錯愕，跟住望清楚吓，係咪真係冇？係咪真係冇晒咧啲頭髮？咁多人驚嘅嘢，點會有人做啲咁嘅嘢？佢係想搵個電鑽插住個粟米咁樣啊？然後咧就好似刨粟米咁樣咧，即係佢好想有人幫佢轉個粟米，咁佢好方便咁食。呢個做法咧，你知唔知呢個做法係咩？點解呢會有人會諗呢樣嘢？你知唔知啊？點解咧？因為咧喺有啲地方咧，佢哋即係要刨啲粟米出嚟咧，即係而家有啲市面咪有啲食得嘅粟米係一包
已經係變成一粒粒一粒啦，掹晒出嚟噶啦嘛。咁佢哋揾呢個刨粟米個方法咧，佢哋就係揾一個桶啊。係，跟住就揾個電鑽，就係轉住條粟米個心啦。咁你嗰條粟米咪會跟住個電鑽轉嘅。係啊。咁跟住佢就揾個桶，個桶好硬嘅，跟住佢就塞嗰個粟米入去個桶度咧，咁就將嗰啲粟米全部刨晒出嚟。哦，呢個係人哋嗰啲工業用嘅做法，咁佢哋就攞嚟食啊。即係就咁樣擺落個口度食。係啊，人肉方法咯。但係佢喺側邊嘅，即係正常嚟講咧，個電鑽應該係佢唔係向住個尖尖度咁樣擺落去嘅，佢喺側邊食嘅。梗係啦，唔通咁樣吞槍咁樣咩？係啦，唔會咁樣嘅，但都好危險。但係原來咧，之前呢一件事已經引起好多轟動啦，好多人懷疑佢可能去造假，縱使咧佢其實好慘嘅，睇埋醫生咁樣。咁但係稍後應該話最近啊，有一條片就有一個男士咧又再試。係，佢又插條粟米喺個電鑽嗰度啦，跟住揾咗口去刨啦。結果今次唔係捲住啲頭髮啦，因為佢短頭髮嘅，唔係短頭髮定光頭嘅。但係發生咗咩事咧？就係今次佢一揾個牙去咬嗰個粟米嘅時候咧，因為轉力太勁啊，門牙即刻咬斷咗，係拍斷咗。跟住之後成口都係血嘔晒出嚟。哎呀，點解啲人會做啲咁傻嘅嘢嘅咧？我爭啲用咗第二個字。哦，唔好啊！點解啲人會做啲咁傻嘅嘢咧？可能覺得好酷啩，即係或者成功咗會好多人去 follow 佢啊。但係有冇人成功過咧？其實唔好試啦，唔好嘗試去揾究竟有冇人成功過。係啊，陣間啲聽眾拍條片上嚟俾大家睇。真有片睇啊，好恐怖！唔好慎入。唔好吓，你真係俾人睇啊，血淋淋喎！你話真係血淋淋，嘔血啊，因為即刻。係啊，但係咁啊，交俾我唔想睇。我知道我睇過有一個片頭就係有個男仔攞個電鑽轉住支粟米。咁但係因為我見到咁樣，我冇乜好懷疑，因為我就 skip 咗，我就冇睇到嘅。我就冇睇到佢入邊喺度做咩嘅。咁好彩我冇睇到啦吓。咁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奉勸所有聽眾朋友，千祈唔好做啲咁熟嘅嘢。係都唔好揾隻粟米啦，係咩？都唔好燒春雞啊嘛，都唔好啦，唔好啦，真係試唔過。係啊，真係冇。而家見到兩個失敗 case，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啊！千祈唔好試。嗰啲工業用嘅嘢係唔可以擺埋個口入邊噶。你諗下個電鑽嗰個速度咧有幾快，嗰個力有幾大咧？其實係你如果唔覺意咧，其實可能會死嘅，其實會。所以千祈唔好做啲嘢。不過你講開呢啲咁危險嘅嘢咧，我最近睇過咧，你咪時不時喺社交網站會見到，尤其啲外國人咧，好興喺好高處嗰啲啲大廈嗰啲最頂個位置咁喺度爬嘅，跟住攞個攝影機影住自己嘅。係啊，你有冇見過呢啲片？有見過，或者係大廈與大廈之間咁啊，中間有條好幼嘅線咁行過去啊，或者喺嗰啲起重機嗰啲天秤上高，好危險咁樣冇安全帶咁喺度行嚟行去啊！你睇過呢啲片噶嘛？有睇過吓。但係我最近睇咗一條片咧，係集合咗呢啲片，不過係失敗咗嘅片，而失敗咗嗰啲片咧，係睇到啲人咧係會睇到啲人點樣失手，跟住連埋個攝影機係高空跌落地咁樣咯，跟住有啲就影住喺地下影住上高點樣失手跌落嚟啦。咁有一個呢，就係比較，我諗冇咁危險，其實都好危險嘅。佢就係一等斜嘅大廈，即係個大廈嘅外牆呢，佢有一邊呢係斜嘅有個角度嘅。咁佢成個都係嗰啲玻璃幕牆啦。咁佢就有兩個人喺上高呢，就好似瀡滑梯咁瀡落嚟。咁點知佢瀡落嚟嘅時候咧，去到嗰個邊嘅時候咧，佢以為係一個好矮嘅，點知原來都幾高嘅，仲要高嗰位咧，下低仲有幾級石級添嘅。佢睇唔到嗰幾級石級，咁佢哋落嚟嘅時候咧，一個就跌咗落嚟啦，跌落去啦，應該係跌咗落嚟就碌咗落去個石級下低啦，咁就已經係受咗傷嘅，睇到佢係受咗傷嘅。另外有一個人咧，就直頭落嚟咧，係連企都企唔到，就連人就我諗佢係用個頭落地嘅，咁佢落嚟就啪一聲就碌咗落嚟，跟住搭咗喺地下。就搭咗喺地下就唔再喐啦。嗰條片咧就我覺得好應該俾啲人睇下嘅，即係一個借鑑，千祈唔好咁樣做。睇下一啲唔珍惜生命嘅人，佢哋嘅遭遇係點樣咯？唔係，不過如果你講開，其實我諗緊會唔會係大家放得太多成功嘅片出去，令到大家覺得可能有個風氣就係好酷喎，做呢件事好型喎。係啊，好正啊，好影到出嚟就拍晒手掌啦，好危險咁樣，啲人又話你好勇敢啊，其實係好危險嘅一件事。即係我就唔係好明嘅啫，嗰啲人可以喺上行嚟行去唔驚死嘅咩？我畏高嘅，我都畏高啊！我唔睇得嗰啲片噶，你睇唔睇到嗰片噶？
你睇得睇都 OK 嘅，但我唔會好 enjoy 咁去睇咯。哦，係啊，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咁你今日有對翼應該睇得啦。係嘛？我識飛啊，豬！我冇罪啊，哎呀！咁，我覺得呢個社交網站上都有啲片，大家其實有啲人睇咗之後咧，係要認真啲去。即係你要反思，其實係咪有好多可以更加有意義嘅嘢做咯？唔係攞自己嘅生命嚟作賭注咯。同埋要挑戰嘅話，其實你有好多嘅挑戰可以做嘅。咁而究竟應該要做邊樣嘢咧？你要諗清楚先去咯，因為你命就得一條嘅啫。即係譬如話，假設好似一啲無國界醫生咁樣，佢可能都要冒一啲風險去救人嘅。咁大家都係用一條命嘅話，會唔會做一啲有意義啲嘅冒險會好啲呢？係啊，不過你講開命，我哋就想喺新聞之前，我問你一個少少嘅問題。好啊。跟住我哋俾你諗下，我俾啲聽眾朋友諗下，我哋新聞之後先至再探討、再討論啦，好嘛？好。如果俾你師培今日大吉利是你去睇醫生，跟住醫生話唔好意思啊，你患上一個絕症。OK， 你可能只係大吉利是咁講，可能你而家咁樣講，可能得翻5個月嘅命啦，咁樣。OK， 咁啊，好唔開心啦，你咁。但係如果有人同你講，嗱，你所有嘅現況同而家一模一樣嘅。OK， 你而家仍然係非比尋常嘅女主持，同你而家一模一樣，只不過你係多咗個絕症，同埋你認識咗一個人，而嗰個人同你講話，師培，其實我可以有個方法將你冷凍咗佢，然之後到將來我哋有科技可以將你呢個 cancer 醫好咗佢，將你呢個絕症醫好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將你解凍。美國隊長類似咁樣嘅啦，係啦，可以幫你解凍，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即係到時候就會醫翻好你噶啦。嗱，記住我哋唔知幾時可以揾到呢個解藥，即係呢個方法可以醫到你。即係可能係1年或者可能係100年或者1000年嘅咯。總之就一定係肯定咗一樣嘢，就係你唔會凍死咗嘅。你係一定會醒得翻嘅。係，但係你就會唔知要瞓幾耐先醒啦。你會點考慮呢？你嗱，我唔想你答住，我想你認真啲去諗下呢一個咁嘅現況。好，大家都可以一齊諗下嘅。係啦，大家一齊諗下，大家陣間不如一齊又講下，如果俾你會點樣揀呢？即係你會可以定唔會啊？好嘛？即刻上 DBC 非比尋常嘅 Facebook 專頁，咁我哋啱啱出咗個 post 嘅，可以喺下邊留言。如果你嘅人生只係剩翻幾個月命，話俾你聽有一個救你嘅方法，就係要將你冷凍，然後當揾到救你嘅方法嘅時候，會溶翻你，然後放翻你出嚟。咁究竟你會唔會溶翻你啊？解凍啊？哦。有唔同咩？用咗你攞嚟煲湯啦，係咪？哦 ，OK， 咩啊？咁你嚿冰，你由冰變翻水都係叫溶噶嘛？好啦 ，OK， 唔好同我拗啊！你想，唔係你贏啊？唔係，不過呢個事情真係好值得大家去諗一諗嘅。我有啲諗法噶啦，已經。不過仲有一樣嘢，今日嘅信就信，唔信就算，我哋預埋仲一齊玩。好啊！奇幻、特異、古靈精怪、匪夷所思、光怪陸離、難以置信、不可思議、驚天動地、不可理喻、不知所謂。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師培，非比尋常。10點35分嘅非比尋常。頭先呢喺新聞之前啦，卓飛就留咗一個問題俾大家諗下嘅。咁就係如果你得翻5個月命，咁啊患上個絕症。咁啊，你去睇醫生，醫生話我而家醫你唔到，不過我哋而家有個技術，個技術一定得嘅 ，OK， 已經成熟噶啦，個技術就可以將你冷凍，但係冷凍幾耐又唔知喎，因為點解呢？冷凍完之後呢，等到呢個世界上有技術或者有一啲嘅科技可以將你呢個病醫好啦，咁啊即使你去到而家個末期都醫得到嘅，咁樣咁你就會幫你解凍。咁咧就一定醒得翻嘅，冇問題嘅，一定唔會係雪下就凍死咗嘅，你係可以醒得翻嘅。咁如果俾你會選擇凍
動定係唔動呢？嗱，師培個選擇呢，就係你而家同你而家嘅情況係一模一樣嘅，你唔好考慮即係我要考慮下，如果我結咗婚咁，我就梗係唔動啦。咁如果你而家未結婚啊嘛，即係我講緊而家你呢個情況一模一樣嘅，只不過係多咗個 band 同埋多咗呢個技術，你會點選擇呢？咪住先，好難揀啊！真係，我哋要係嗱，其實咧呢個問題咧，好難，我冇諗過咁大反應嘅啲人，因為連新聞部嘅同事都走入嚟開咗門，我答你，佢話我一定唔會動。個原因係咧，佢話咧，因為咁樣凍咗咧，個靈魂咧會好混亂嘅。點樣混亂啊？因為唔知道自己死咗未啊！哦，即係雪完之後，即係雪完之後個靈魂啊！嗱，咁我又要咁解釋俾你聽嘅，你又唔可以用你個角度去理解呢一句說話嘅，因為你唔會明嘅。點解啊？因為講呢句說話嗰個人係一個好有好靈性好高嘅一個同事嚟嘅，所以佢講呢句說話，我係又有道理咁解。我咧我自己冇諗到呢一點嘅，講到話靈魂好混亂，我反而就係諗緊搏唔搏？因為佢話搏咩咧？搏唔搏去雪咯？因為佢話啦，可能係1年啊。係啊。即係唔知喎，可能好快，可能好耐㗎喎。係啊，唔知㗎。咁如果好快嘅話，好似美國隊長咁啊。係啦，即係好似美國隊長咁樣，可能雪咗幾百年啊。你變咗寒冬主持啊？OK，咁型啊？OK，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呢個節目要加翻啲雪花啊，嗰啲裝飾喺度啊，咁樣到時好靚，Frozen 㗎喎，Let it go，yeah，係啊，你真係 Let it go啊！咁點咧？你點揀咧？嗱，真係而家，總之你一定會醒翻嘅，一定唔會雪死咗你嘅。個技術，其實個技術話佢話已經好成熟噶啦，已經 work 噶啦。咁個問題就係在於你選擇瞓落去雪凍佢，定係點樣？嗱，你可能擘大眼嚟去咗未來300年噶，可能係500年之後先至見翻你噶，即係你先醒翻嘅。我可能嗱，假設你話俾我聽，而家我仲有5個月啊嘛。我會嗱，仲有一個條件，個條件就只係你一個啫 ，OK？因為呢個技術好貴嘅，你唔能夠雪晒成家，我想成家人啊，連埋我啲朋友一齊雪咁樣，可唔可以咧？唔得，得你一個啫。因為我覺得其實人生點解咁有意義咧，都好同側邊嘅人有關係嘅，即係親人啊，或者身邊嘅朋友啊，即係點解咁唔捨得，都係因為佢哋啦。咁如果得翻自己一個，咁有冇意思咧？我諗咗一陣，跟住我覺得，如果你話我剩翻5個月，我會去到4個半月之後雪咗自己。哦，你會雪嘅？我活埋嗰4個半月先啦，活到最 last minute 嘅時候雪，咁咪2樣都可以做晒咯。有人咁貪心？唔得咩？咁你話叫我揀啊嘛？咁既然而家又喺度啦，咁總之而家就係要而家咯。我要即刻冇得講條件，都係而家啦，都話，即係你仲有5個月，嗱，記住啊，你要記住，仲有一個前提，我要俾多個難題，你就係醫生話你5個月咧，有好多個案啊，醫生話你5個月，結果2個月就消失咗，你活多幾廿年噶，可能有啲咁嘅情況嘅喎 ，OK？咁又係，係啦，點咧？仲有冇得選擇咧？我哋睇下啲聽眾朋友點算啦，不如好唔好啊？有啲聽眾朋友就話我睬你都傻嘅，最緊要係活在當下。係係啦，即係 Cat 就話唔會嘅，因為佢用餘下嘅生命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同屋企人啦，同埋中意嘅貓一齊度過。咁有啲人都話，點都會死噶啦，有呢一個方法其實未必會好啊。咁啊，凍住咁耐，可能有後遺症噶，或者其他唔知咩情況，咁啊，不如寧願就早啲啊，係啦，早啲離去就算啦，咁樣。咁有人問過會唔會好似美國隊長咁大隻嘅？咁雪完之後大隻咗。我唔覺啊，我見啲雪雞唔會雪完大隻咗，都越雪越細隻嘅。係咯，係咯。咁所以呢個答你唔到。嗱，你就會選擇唔雪，唔雪啦，我都係唔雪啦。OK，咁我會點選擇咧？我會選擇唔雪嘅。哦，你都唔雪嘅？我會選擇唔雪嘅，因為咧，你都唔知道，我哋成日都講緊，我哋好似其實咧，我唔知咁樣形容啱唔啱咧，但係我個諗法就係，如果我雪咗咧，其實我係阻住咗自己去行另外一個嘅 adventure， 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究竟人死後之後係咪真係就咁就冇做咧，或者死後之後仲精彩咧？係咪？咁你咪
到時候你咪自己傻仔咯，係咪？即係生死有命啦，你都會跟住命運安排。即係明明你已經可以去精彩噶啦，咁但係你仲要等多幾百年先精彩，仲有。但係我又諗下一樣嘢，如果我雪完之後，可能我擘大眼係500年後，跟住打開嗰艙門嗰個可能係一個外星人嚟嘅，咁咪我咪可以一生之內見證到外星人嘅存在咯，係咪先？係啊，係點好咧？所以你其實都會雪嘅，睇下你中意邊樣嘢多啲啦，睇下你對邊樣嘢好奇多啲啦。你都係想見到外星人啦，定係有機會去另一個世界探？你講完呢樣嘢，我又諗下，我又想雪咯。我想證實到有外星人。居然係因為呢個原因。但係如果雪完之後證實唔到有咧，500年之後擘大眼都仲話我哋證實咗冇外星人啦，咁我咪好失望咯。係啊。咁到時咁你可以俾我死咧。原來係咁樣擘大眼就算啦，都係。你俾我瞓翻佢啦，咁樣。唔係，不過我覺得有風險嘅，因為咧我都係睇電影睇得多，咁咪之前有一對講異能人嘅電影咧，就講到有一啲戰士就係雪噶嘛，雪完之後咧，咁佢未醒翻，已經俾某一啲戰士殺咗啦。咁佢其實冇機會擘翻大隻眼嘅，縱使佢有個肉身或者佢有個即係仲係生存緊嘅，雖然係冷凍住。咁你將未來嗰啲嘅暴動啊嗰啲嘢算埋落去，咁就冇得講嘅。但係點解我會問你呢一個問題咧？因為過去呢2個禮拜咧，小弟咧就真係接觸咗一位嘅學者。咁而呢位學者咧，其實咧佢就喺外國，係外國人嚟嘅。佢喺外國咧係研究冷凍人技術嘅。真係有呢件事？真係研究冷凍人技術。佢開頭講咧，我以為佢吹水咁吹出嚟嘅，咁我就唔係好為意，即係聽佢講下咪算咯。咁因為最初我哋一個好短嘅會面，其實係個朋友話，我覺得你要識呢個人嘅，咁我咪同佢坐低傾下偈咁識啦。咁即係我又衰嘅，因為我睇佢我睇佢又唔係好似一個學者咁樣嘅。點解咧？佢係好 casual 嘅，個外表 casual 咁樣嘅，佢又唔係好似一個學者咁。但係跟住當佢咧將佢嗰啲資料俾我睇嘅時候咧，你會睇到，原來佢真係後生嘅時候已經研究緊，真係即係有相有成睇到佢係後生嘅時候已經研究緊呢啲冷凍人嘅技術。佢話而家呢套技術其實已經成功咗，有冇人用緊？係有一個女作家用過，係雪咗，但係當然佢唔係雪咗好多年，佢真係雪，真係凍急之後係醒翻，係醒到嘅，即係個技術係成功咗嘅。而家個問題就係，咁你究竟試定係唔試啦咁咯？咁如果你話為咗純粹為咗一個絕症去雪咧，我又未必會試啊。諗下，如果你為咗我去證實有冇外星人存在咧，不如可能係啦，即係當我可能去到我好老啦咁樣，我又唔係一定要有絕症嘅。當我去到好老，如果我話喂，我都差唔多啦，不如雪咗我啦，直至到有外星人正式登陸咗地球嘅時候，咁你就將我解凍，咁就 perfect。哇！但係我想講咧，唔得，我要補充一句，唔好俾佢講多次。唔係啊，咁但係你雪住咗你，咁跟住之後，如果真係冇外星人，咁你又睇唔到啦。咁但係你本身嘅壽命，可能我哋所謂有咩陽壽噶嘛？假設你注定係可能100歲嘅，結果你起身嘅時候你已經有500歲，嗰件事成個世界可能錯晒嘅，會好混亂。其實呢個技術，可能閻羅王會扣減翻你瞓覺嗰段時間，會唔會啊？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本節目內容只反映節目主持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2011年1月28日，以色列耶路撒冷原定營得再嚟啊 ！OK， 話聲。好，嚟到咧10點47分嘅非比尋常啦吓，咁咧頭先咧，其實我哋都好講緊冷凍人，跟住頭先你好似係講緊一樣咩嘅事情，我唔記得咗。我正話就啱啱想講點解亂晒，咪有一套戲，正話咧艾倫就推入嚟，佢就講咗一樣嘢，佢話，但係有一樣嘢你要好小心，你計漏咗一樣嘢嘅，嗰樣嘢就係嗰間公司咧，千祈唔好執。係執咗嘅話，你就唔可以翻生。執咗咧，你就永遠瞓落去啦。但係其實我諗起啦，即刻突然間個腦咧雲遊咗去第二度。頭先你咪同我講咧，嗰一間台灣嘅公司咧，嗰個廣告咧，睇落讓你再活一次。
係啦，冷凍人嘅公司唔係冷凍人公司，嗰間冷凍公司嘅廣告，居然係讓你再活一次，好似好簡單可以活多一次。佢一個嘅宣傳嘅字句嚟嘅，咁但係嗱，即係呢個當然啦，即係我收到一啲咁嘅消息啫。咁我都幾有興趣嘅，我都再會同呢位嘅老師會再接觸嘅，咁再理解多少少資料先啦，咁樣。咁因為我都係初步咁聽咗，我覺得哇好誇張喎，係咪真係咁勁咧？咁但係佢俾咗好多啲照片我睇，俾咗好多佢哋嗰啲研究嗰啲 report 咧，真係嗰啲係科學 report 嚟嘅，好複雜嗰啲嘢嚟嘅。我睇唔明嗰啲嘢啦嚇，但係總之我睇落去佢真係有證有據嘅喎，即係有晒證據，又做晒好多科學嘅測試，係真係 work 嘅喎咁。所以你問我會覺得幾值得要細心思嘅嘢啦，因為而家我哋科技係啦，咁但係正話艾倫講嗰句話，佢講嗰樣嘢，佢話係間公司千祈唔好執咧，我就諗起有一套戲咧，就好耐之前嘅，你一定未睇過嘅。所以呢個 concept 其實唔係最近嘅事嚟㗎啦。係啦，呢套戲咧有套戲叫 Forever Young， 咁樣咧，永遠都咁年輕。係啦，咁嗰個香港譯名咧，我記得叫做天荒情未了嘅。咁嗰套戲係講咩咧？其實就講二次大戰嗰陣時咧，咁就個主角係 Mel Gibson 啊，米路吉遜啊。我想提，因為呢套戲點解我話好多年前咧？因為米路吉遜嗰陣時仲係好後，好靚仔，好後生，好靚仔，而家已經殘晒啦嚇，巢晒啦。咁但係講佢嗰陣時就係二次大戰嘅時候咧，咁佢係一個軍人，準備去出戰。咁但係佢係好想同佢個女朋友求婚，因為佢好愛佢女朋友嘅。咁佢就準備出戰之前咧，其實準備喺個餐廳同個女朋友求婚嘅。咁但係就係因為永遠都唔敢去唔敢求婚啊，唔敢講嗰句嘢啊。咁點知就係嗰個時候咧，個女朋友咧就喺出邊遇到個交通意外，就昏迷咗。咁唔知幾時醒，咁佢就即係應該要同佢求婚嗰個機會，佢冇求到婚，好遺憾啦。咁但係個女朋友又冇死到喎，就係昏迷咗啫。咁佢於是乎咧就參加咗一個當時二次大戰嘅時候一個軍部嘅實驗啦，套戲係咁講嘅嚇。參加咗一個軍部嘅實驗，呢個實驗咧就係將一啲人咧係冷凍咗佢。咁然之後咧就即係俾你參與個實驗啦，然之後就可能去到幾耐就會救翻醒你啦咁。咁呢個主角咧，佢就因為佢識呢個實驗呢個科學家，咁佢就同個科學家講，佢話好啦，你冷凍咗我啦，直至到我呢個女朋友醒翻，你就救翻醒我啦咁樣。就好浪漫啦。好浪漫。點知一瞓嗰間公司就執咗，咁佢就連人帶倉就推入去個貨倉裏邊，一擺就擺咗幾十年。過晒時啦，擺咗幾十年啦，但冇用翻喎。到點知咧，就因為即係講緊去到現代世界，咁咪有啲小朋友因為玩咧曳咧，就追蹤咗入去個貨倉裏邊，就意外地咧就整醒咗佢。咁佢醒咗之後咧，就去咗而家佢本來喺二次大戰1940幾年，突然間就嚟咗，即係套戲當然係1990幾年啦，即係去咗幾十年之後，咁佢就覺得好。即係好混亂啊！嗰陣時佢話：咦，點解我醒咗，但係呢個世界唔同晒嘅咧？嗰啲佢以前識嗰啲人全部死晒，佢諗住可能係瞓幾個月或者瞓一兩年嘅啫嘛，佢冇諗過瞓咗幾廿年啊嘛。咁佢就靠佢醒翻之後，就喺即係呢個世界重新認識呢個世界，同埋去到最後佢發現，咦，原來佢個女朋友係未死嘅。但係佢女朋友已經係一個婆，但係佢未死嘅。最慘係咁樣喎。不過咁，套戲嘅交代咧就交代得好好嘅，令到佢哋個結局咧都 reasonable 嘅。又唔劇透，又唔劇透得好耐㗎啦呢套戲，但係值得睇嘅。但係點解我想講咧？唔好淨係睇呢套係一套好似愛情片咁樣，因為佢入邊交代咗一樣嘢，大家都唔知，原來二次大戰嘅時候的而且確。係軍部係研究過冷凍人技術嘅，所以即係你睇你嘛美國隊長咁樣嘅，其實美國隊長佢有少少攞咗一啲我哋即係講緊一啲即係神秘學啦，或者係陰謀論世界裏邊講緊，其實一路研究緊都係研究緊將啲士兵點樣改造變成一個即係超級士兵啊，或者係唔使瞓啊，或者係力
大無窮啊，或者係冇感情啊，即係其實佢哋軍部嘗試做咗好多呢啲驗，希望係令到啲人呢係可以嗰啲軍人啊係會有超凡嘅表現去打仗嘅。咁而呢個冷凍實驗亦都係其中一部分嘅實驗嚟嘅，而當年的而且確係想做過呢啲實驗。哇！咁呢一套戲呢，就係將呢啲神秘學嘅實驗就連埋一啲愛情啦。浪漫啊，咁係好浪漫嘅一套戲，你去睇你會喊嗰啲咯。我一定會，你一定會，你睇到張海報都喊啦，已經係咪？咁啊未去到咁誇張，因為太靚仔，所以我要喊係嘛？係 OK 嘅，係可以睇嘅，係幾好睇一套戲。我會誠意介紹你。咁但係嗰個仍然都係嗰樣嘢咯，都係。但好慘喎，我聽落去覺得。係嘛？因為 timing 即係時間呢樣嘢就係最緊要。之前亦都有一套就係講男主角同個女主角咧，即係唔記得係男仔定女仔，其中一位咧係會越嚟越細個嘅。咁正常人應該係越嚟越老噶嘛。哦，我知你講啊，奇幻逆境嗰度係啊。嗰個又好慘噶嗰啲嚇。係啊，即係錯失咗你大家相愛，原來都唔係咁容易噶。咁樣咯。不過你講到話我自己易喊咧，其實我今個星期我亦都睇一套舞台劇嘅。咁套舞台劇叫做《第九味》啊。吓？咁熟嘅一個名咩？你講多次第九咩啊？第九味，味道嘅味。味係啦，我因為喊到傻晒嘅。因為咁啱我琴日去睇嘅啫。哦。咁成日講緊。我琴日你唔覆我 WhatsApp 啦，原來你喊緊。係啊，冇錯，我真係控制唔到。但係因為其實佢就係講緊咧，即係人生裏邊啦，應該話你平時食到嘅可能有8種味道，即係甜酸苦辣乜乜乜乜咁樣啦。苦辣係你繼續安。後邊嗰幾個唔記得咗。好難讀嘅，我食嘢都冇味道啊！我飽就得噶啦，已經。真係噶，冇要求嘅原來。冇乜要求啊！OK，咁第九味咧就係講緊乜嘢咧？你估下。第9種味道。俾啲 tips 你咁點估咧？即係味道一種啊？係一種感覺咯，可以感覺啊？都係可以話一種味道。我估你要睇到喊嗰啲嘢都係愛噶啦，係咪？喊嗰節係真係講愛嘅，但愛有好多種噶嘛，即係可能係愛情嘅愛或者係親人嘅愛咁樣噶嘛。第九味其實佢講緊人生嘅味道。佢話當你係啊，當你嘗盡晒8種味之後咧，你就會有第9種味道噶啦。咁咧就，所以其實點樣講咧？頭先你講到人生啊，講到愛情，我就即刻諗起呢一套劇。不過你認唔認同咧？我未食到咁多嘢住。我未食到咁多味道住，我仲有好多年時間俾我去感受下，感受到我就嚟死嘅時候話你聽。OK， 不過我即刻有一個諗法就係，如果我哋真係可以揀自己喜歡嘅味道，淨係食嗰啲你中意嘅味道咁就好啦。即係如果人生真係有咁多選擇，可以自己揀，可以自己pick。如果命運能選擇，我即刻就係咁諗。咁樣你咪會偏食咯。好偏食係啦，你梗係揀嗰幾種味噶啦，你唔會揀其他你唔中意嗰啲噶啦嘛。咁梗係啦，即係可能減少一啲苦啊，或者減少啲酸啊。冇啊，世界冇咁公平俾你咁，冇咁好俾你咁樣揀噶。有得俾你咁樣揀嘅話咧，就個個都即係冷凍人嗰樣嘢，就唔會要你諗咁多嘢啦。去首歌咯，好唔好啊？好。奇幻、特異、古靈精怪、匪夷所思、光怪陸離、難以置信、不可思議、驚天動地、不可理喻、不知所謂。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本節目內容只反映節目主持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同你逐一揭開每一個 UFO 檔案。卓飛 The Face File。喺2011年1月28日，以色列耶路撒冷圓頂清真寺上空出現神秘 UFO， 而且俾多人拍低並且放上網。呢件事對於好多 UFO 迷嚟講，應該唔會陌生啦。
當時係凌晨1點左右，一個白色光體由清真寺上空突然高速下降，而且好穩定咁停喺清真寺嘅上空。現場由於有大量遊客聚集，所以呢次咁誇張嘅事件亦都被人用手機拍低。大約20秒後，白色光球再以極高速上升，再向天空飛去。由現場目擊者嘅視頻睇到，清真寺上空仲有一啲聚集成形嘅紅色閃光，就好似一架透明嘅三角形飛行器一樣。由於事件實在太誇張，呢次多人目擊事件亦引起極大嘅爭議。網上有人聚集咗好多條唔同角度拍到嘅片段進行分析，雖然有好多懷疑論者更走出嚟力指事件係偽造，但係全球最大嘅 UFO 研究組織 MUFON 就指呢次事件係真實發生，而且片段亦唔係偽造嘅。如果呢次事件係真嘅，咁就係不明飛行物體首次喺全球目光注視之下，以互聯網展現外星科技、超高速同埋超高科技嘅飛行技術啦。卓飛 The Face File。11:06啊，咁啊繼續有我思培同埋卓飛。頭先啱啱咧就聽咗呢一個嘅 Face File 之後咧，都覺得好神奇喎，係嘛？因為首先嗰個地方出現一啲 UFO 即係不明飛行物體，已經覺得好神奇。即係嗰個地方點解會出現呢？因為你頭先講嗰個地方其實都係一個幾強嘅宗教背景嘅地方嚟㗎嘛。係佢本身耶路撒冷即係聖城耶路撒冷，係啊，但係佢嗰度又有個清真寺喺度，即係你即係啲歷史嘅問題啦，宗教同歷史中間嗰個交叉嘅交錯啦，唔講啦。總之嗰個地方已經好複雜噶啦。咁仲要係有咁多人一齊影緊，因為現場其實有好多人，有好多遊客喺嗰度。佢本身我相信啦，即係如果真係中意 UFO 嗰啲人，應該睇過好多唔同角度嗰啲片嘅。正話阿艾倫都喺出面睇緊，有一個係低角度，即係低炒影上去，再影埋個天空，喺地下向上，係啦，影到個天空上都有啲紅色光喺度飛，喺度點一點點咁喺度着咁樣。呢個個案呢，已經基本上係去到唔知點否認嘅個案啦，已經你明唔明啊？因為太多人影到，而且嗰啲片段有啲人集合咗幾個地方嘅片段擺埋一齊，咁就喂，即係咁多個唔同角度都影到同一樣嘅嘢，咁你好難解釋啦。咁當然嗰啲人亦都話唔識對方噶啦。咁但係咁，呢個世界有樣嘢就叫做有一個 terms 叫做 skepticism，即係叫做懷疑論者。咁啊，懷疑論者就即係乜嘢都唔信嗰啲啦，你明唔明啦？咁我哋香港都有一啲咁樣嘅學者嘅，咁啊，我都識佢嘅嗰個學者。其實我係識嗰個學者，揾日叫佢上嚟都好嗬。好喎，睇下點樣可以反高潮先。應該會好有火花。揾一個懷疑論者嘅學者坐喺度，跟住同一個喺度講呢啲咁嘅嘢，我諗會好好玩嘅一件事啊！咁啊，我識佢嘅，我識佢嘅，咁佢退咗休，我估佢應該會得閒上嚟。咁但係你會諗下嗰啲懷疑論者，佢哋點樣分析咧？佢哋就係話啦，嗰啲片咧。第一咧，佢話嗰啲人即係拍到一隻咁樣嘅 UFO， 跟住佢哋攞啲片出嚟，佢哋冚唪唥都唔敢公開個身份，即係冇名冇姓。佢話嗰啲片，第二樣嘢佢話嗰啲片咧，由咁多個人做出嚟嘅，好簡單啫，就係一班人約埋一齊，用電腦技術做咗呢條片，跟住咧唔同嘅角度都做，用電腦整翻嗰隻飛碟落去，咁啊大家分散晒，各自公佈，咁咪好似好多人一齊影到咁樣咯，咁樣。咁但係即係我都想講俾即係啲聽眾朋友聽，其實你拍到 UFO 咧，唔係真係個個夠膽公開個身份攞條片出嚟嘅。因為咧有啲人會覺得，
因為佢會覺得我一講 UFO 嘅嘢係會俾人笑，或者會啲人話你黐線，所以其實好多人係唔敢公開自己嘅。就算拍到，我過去都收過好多啲聽眾朋友 send 啲相 send 啲片過嚟俾我睇，就問我我影到啲咁嘅嘢喎咁。真定假咧？嗰啲片越影得越精彩嗰啲咧，嗰啲人係越驚曝光㗎。佢哋有一啲片佢好精彩 send 咗出嚟俾我，佢哋會話飛哥唔好公開呢條片，唔好公開我個名或者我身份。反而係咁樣呢啲我只係俾你攞嚟做參考嘅，係我收到好多呢啲嘅。好嘥喎嗱，其實如果喺我角度啦，家姐我做傳媒嘅，你收到條咁嘅片，然後如果你有機會公佈出去，原來大家證實都係真嘅話，其實你即刻紅噶咯喎。係啊。咁或者可以條片賣好貴喎，係啦，咁或者佢哋唔係想為揾錢啦，咁又事實。咁當然啦，你攞咗拍一條咁嘅片，跟住你攞出去收錢嘅話，咁人哋就會話你做啲假嘢出去呃錢㗎啦嘛。即係一定有一個位可以話到呢件事係唔實在嘅。咁但係又唔好忘記，其實外國亦都有好多專家真係有研究過耶路撒冷呢一個 UFO 嘅個案。咁有好大部分啲專家其實都深信呢個個案係一個真嘅個案。咁至於就話，你睇到嗰啲究竟係咪真係外星人嘅科技呢？定係嗰啲係純粹係我哋嘅軍事上高嘅科技？我哋已經做到呢啲技術啦，不過我哋唔公開俾人知，咁你睇咗咪覺得以為好誇張嘅嘢咯？即係覺得係外星人嘅嘢咯。其實好有可能係我哋人類科技已經去到呢個技術地步，或者做到呢種技術，只不過冇公開到，你咪唔知咯。佢咁樣講，嗰條片你睇過啦，就係嗰粒光點係以好高速咁樣飛翻上去。係。咁係解釋唔到嘅咯。我哋稍後咧亦都放翻上我哋 DBC 非比尋常嘅 Facebook 專頁俾大家一齊去睇下評下啦嚇。不過我發現咧，頭先出咗個免責聲明之後，你講得好似放咗喎。係咯。因為戴頭盔嘅免責聲明。我又唔係好驚。OK， 係我話要戴嘅。師培要戴個頭盔。所以淨係就戴翻個頭盔啦，費事俾個電鑽扯甩啲頭髮。不過即係戴咗係好啲嘅，咁係啦，我都覺得可以講得再更加放啲。不過其實我都唔明，因為咁明顯嘅不明飛行物體突然間出現喺天空，通常咧都係好隱藏自己，咁話嘗試，佢都唔想俾咁多人見到噶啦，應該。或者你話你之前講過係可以 pick 邊啲人見到邊啲見唔到噶嘛？但係呢個算係突然間大規模曝光。我諗佢呢個都冇揀噶啦，佢呢個直頭係俾你睇嘅。但係亦都因為咁樣，有啲人就會話呢個唔係外星人技術嚟嘅，呢個好有可能只係即係有啲譬如高科技嘅國家，say like 唔知啊，當美國咁算啦。呢條片出緊街喎，原來。如果睇緊咧視像直播嘅朋友咧，你應該會見到噶啦。咁啱啱咧監製幫我哋放咗出嚟，放咗條片出嚟係啦。佢有幾條嘅，有慢鏡咁啊嚇，咁自己睇住啦。如果睇緊電視嘅話，咁佢就係話，即係如果有一個咁樣嘅技術嘅話，佢做到呢啲咁樣嘅高速飛行，或者咁樣嘅定點停咗喺個上空呢啲技術，其實呢啲技術已經係好高超嘅。咁但係人類做唔做到咧？人類其實有可能做到嘅，但係好大個光體喎。嗱，呢張你而家睇，而家個太陽咁大喎，而家呢個片段只不過佢係一個用一個好差嘅手機影嘅啫。有一啲喺網上都有啲片段咧，係一啲好靚嘅手機，而嗰啲好靚嘅手機影出嚟咧，睇影得好清晰，一個好實在嘅一個白色嘅圓形嘅光體咯。咁佢就咁停咗喺嗰度，跟住就下低有人用閃光燈影張相，咁跟住佢就飛一聲飛翻上去啦。但係佢又突然間路過，然後攞落嚟之後飛翻去。你冇辦法估得到佢做咩噶啦。OK， 係咪？等於我屋企，等於我屋企落嚟嚇，等於我屋企隻狗唔知道我做乜成日拎住嚿嘢喺度講電話咁解，佢唔知我做咩噶嘛。但係即係我哋唔會知道佢哋個技術係咩噶啦。OK， 咁但係變成咗紅點，佢本身係一個白色嘅光體，但係點解會突然間變咗出咗咁多細嘅紅點出嚟嘅咧？佢嗱，我估佢會唔會係上高有一隻嘅飛行器喺上空？就派咗一嚿嘅，你當佢係偵察器啦嚇。走咗落嚟，當啦，我用我嘅地球人嘅理解去理解咧，其實都唔知佢做乜嘅，可能佢可能落嚟買嘢食嘅，即係你唔知。但係我哋唔理解佢，總之佢就落咗嚟停咗一陣間，20秒鐘左右，咁佢就飛翻上去咁。咁但係亦都有可能外國有一啲嘅報告講過，佢哋形容呢啲叫做偵察用嘅儀器啦，佢哋叫呢啲做 scout ship。
即係童軍嗰個 scout 咧，scout ship 啊，咁佢就希望利用呢一嚿嘢，即係可能睇下有冇危險，然之後先決定嚟咯。哦，不過就唔小心估係咁估啦，跟住俾人影到咁啦。好啊，咁啊，大家一齊睇下啦，大家一齊評論啦嚇。我哋去一個廣告，轉頭翻嚟啦，好似有信就信，唔信就唔信。係啊。搞掂。哎呀！做咩啊？等住佢用。哦。擺咁遠啊？定擺近啲我哋呢度啊？如果唔係，咪同我哋個電視差唔多咯。但係佢企唔到喎。誒，交俾我啊！呢個 setting 嘅嘢。咦？好似要打翻直，係咪咁啊？打橫打直㗎啦，打直就影住呢個位啊。哦，咁我坐嗰啲先咯。你坐呢度得唔得？冇所謂。點解唔打橫咧？哦，打橫，因為段片會打，因為佢唔識打橫嗰段片。係咩？做 live。係咩？你 live 緊嘅原來。live 緊㗎啦，你唔知啊？我唔知啊！你又服我，有咁多個，你話常都服我真係，你搞到我邊個係咁 like， 好慘。唔該晒。Hi， 歡迎嚟到啦DBC 非比尋常嘅節目裏邊啊！咁我哋而家咧就直播中直播。其實咧，我因為我戴住個 headphone，其實我唔知自己講乜嘢嘅。呢個耳咪咧真係好阻住晒，等我收埋佢先。Hi， 我哋而家做 live 直播，咁但係同時間咧，我哋亦都係做緊電台嘅直播嘅。咁咧稍後咧，我哋就玩一個環節啊，叫做信就信，唔信就算。我要更正翻，係啦，咁咧就睇下。啊！嚟翻嚟，掛住同大家傾偈添。好啦，咁啊，大家記住。你吹支咪過嚟，得唔得？吹支咪得。咁要兩邊一齊聽喎，因為咧而家淨係可以聽到我哋咪後嘅情況，即係啲蝦碌嘢。黑媽媽，我呢邊有光喎。係喎，真係得打側咗喎。係啊，蔡飛服我頭先呢個唔可以打橫㗎。好，我而家準備一下先。咁咧，我哋一齊猜、一齊估、一齊聽啊嚇！我準備好㗎啦，今日有幾條題目，大家睇下先。信到信晒。今日係一集好熱鬧嘅一集。11:18翻到嚟非比尋常啊！為咗點解我哋睇電視啲人可能等我哋坐到咁埋嘅咧？咁啊，因為個鏡頭太埋啊，擺得我都話擺翻過去啦，你又要擺個埋。唔係諗住近啲開心啲嘛？好啦，我哋下次再翻 tune 下。講緊乜嘢咧？我哋咧而家就開咗一個 Facebook 嘅 live 嘅直播啊！咁啊，等大家咧可以一齊同我哋玩呢一個環節啦。咁同埋咧。其實頭先卓飛係服咗我一下嘅，佢冇話俾我聽，佢已經開咗個 live， 跟住之後我仲喺度擺位，因為本身係打橫嘅，咁打橫其實係唔得㗎。我唔知啊嘛，我第一次啫嘛。搞到我啲幕後嘢出晒街添。係咯，唔怕啦，你咁斯文係咪？你又好啦，唔緊要啦。又唔會咪後講粗口咁。我絕對唔會，絕對唔會。係咯，不過笑死人啫。係啦，頭先有聽眾已經狂 like，因為知道我唔小心出晒街啲嘢。好啦，咁如果你都睇緊直播嘅時候咧，又可以上我哋 DBC 非比尋常嘅 Facebook 專頁啦，同我哋一齊玩呢個 live 啊。不過玩嘅時候咧，記住都要 like 我哋個 page 同埋讚好我哋嘅專頁，咁我哋先可以不停咁同大家玩。係啦，咁啊仲有咧，今日咧呢個叫信就信，唔信就算啦。係啊，做咗成個月啦，你個環節名你都你之前唔係話咩信就信，唔信就唔信嘅咩？好，我記錯。其實我個禮拜都改啊，真係好難捉摸啊！咁咧，今日咧有啲唔同啊，因為點解咧？今日我哋預埋聽眾一齊封煙入嚟玩啊！係啊，一齊估，一齊估啊！咁樣咁，但係咧就我哋不如去咗啲問題先，定係點啊？嚟啦，唔知點樣，因為我哋有個封煙電話㗎嘛，電話係幾多啊？你唔係寫低嘅咩？我冇啊，係咩？可唔可以寫俾我啊？唔緊要啊，又俾人罰啦。1872乜乜啊？
我驚噏錯啊！一3個1，1乘2，1之前做節目嘅時候，我啲拍檔話你千祈唔好噏錯啊，好大鑊，因為你噏錯咗就會係第二個台嘅電話嚟嘅。總共有100條線，不過都係一個人接。係啊，100條線，嗰度一個人聽。好啊，咁我哋講咗問題先，跟住你先至打入嚟玩啦嚇，或者咧可以即刻喺呢一個 Facebook 度回應我哋亦都得嘅。咁啊，首先我要出題咯。第一條就係買大送細啊。正啦今次，因為咧。買大送細係啊，有日本呢一位網友啦，咁佢買一條魚翻去啦，咁跟住之後咧諗煮嘅時候，突然間發現個魚肚點解好似比之前買嘅脹一啲嘅咧，脹卜卜咁樣，跟住之後咧佢就用力咁用力咁一撳，跟住點知有一條魚咧喺個魚肚度錘咗出嚟，魚仔啊，喺個魚肚度錘出嚟，係啊，大魚裏邊一撳下個肚，跟住佢逼咗條魚仔出嚟，跟住再撳再逼。跟住之後逼下，總共逼咗30條魚仔出嚟，所以呢個就叫做買大送細，其實係買大魚送細魚啊。你本來話逼咗條魚出嚟，我又覺得幾可信。但係你咁樣，你淨係講得好卡通，即係逼係一條，逼3條咧，逼啊一條，我又覺得好似。我又覺得你好似有啲 fake 地。咁你估真定假咧？我諗一諗先。嗱，我唔知，我諗一諗先。嗱，有你聽眾答嘅，但係亦都可以有聽眾。陣間我都想有聽眾打電話入嚟，睇下有冇聽眾打電話入嚟啦。如果有嘅就出邊話我哋聽啦嚇。咁啊，陣間聽電話。我見到而家live 嘅話咧，就有 Hugo 啦，同埋有 Anthony 啦，佢就話係真嘅。咁阿 Hugo 就話，不過30條好似太多咯，咁啊唔知大家覺得信定唔信啊？咁咪你就睇住先，你而家講緊係嗱，你問我咧，我而家我又要施展下我啲嗰啲分析能力，定係顛倒大家嘅想法嘅能力啊？混亂大家嘅想法嘅能力啊！我最叻呢一樣嘢。其實究竟我係信唔信佢逼咗條魚出嚟，定係信唔信逼咗30幾條魚咧？係信唔信？你而家係講緊個信唔信係咩？信唔信逼到信唔信佢係會買大魚送細魚，逼條買大魚送細魚，即係你撳個肚佢會逼出嚟咯。其實數字我冇玩嘅，我冇玩數字。唔計嘅，即係總之逼條魚出嚟啦，唔好理係3條。咁我信嘅喎，咁我又覺得會信噃。好，問埋其他先啦，因為1010嗰啲嘢咧。係啦，0就係唔信啦，咁啊1就信啦。咁而家大家都喺度紛紛議論紛紛啦。好，跟住另外啦，最近咧就有一個好紅嘅 hashtag 叫做 fish bars，fish 魚嘅胸圍時咁樣啦。咁樣啦，嗰個 bra 即係胸圍咁解。BRAS 係啦，咁就係話說咧，最近外國咧就好多女孩子咧就中意脫咗佢嘅上衣啦，跟住之後咧就揸住條魚，啱啱咧就擺到係喺嗰個胸嘅前邊，咁啊左右托住，咁就做一個好似 fish 即係魚嘅 bra， 咁幫佢咧去。即係張相度啊？係啦，幫佢咧遮住佢嗰個重要嘅位置嘅。即係張相啫。張相嚟嘅，就唔係真係將條魚孭喺個身度嘅。有啲女仔會咁樣黐喺個身度咯，即係我知，咁佢都係為咗影張相啫嘛，佢唔會黐住翻工噶嘛。唔會啊，唔會啊，唔係呢個係一個 hashtag 嚟嘅。OK，一個最潮嘅 hashtag。OK，好多外國人都會咁樣做嘅。但係呢個我信喎，我呢個好簡單，我信喎。點解咧？因為我見過唔止魚咯。嚇！即係仲有其他嘢。我見過好多嘢，大爪魚又見過啦。海參又見過啦，星魚又見過啦，好多喎。我又覺得唔止淨係魚啫。不過呢個 hashtag 最近突然間大熱啊！嗱，我唔嘗試打落去啦，我打落去就知有噶啦，係咪先？即係如果我而家即刻用個即係用個 keyboard 打落去，我就會知道有定冇啦，係咪？咁但係我而家趁而家咧，我就當係有嘅。OK， 卓飛話有，但係有好多人都我當有啦，我唔肯定啊。而家好多聽眾朋友咧都話一嘅，即係意思係信嘅意思。有人冇，有人唔信噶噃。係啦，有男孩子就話唔信嘅，佢話女仔怕聲，所以吓啱認同啦。啱吊上嚟都會好聲嘅咩？我都唔係好明。我未試過。啱啱吊上嚟聞下佢有冇聲味。咁你又唔係聞係咪？離去咗嘅魚先至有聲味噶嘛？正常嚟講，嗰啲係血嘅聲味嚟噶嘛？應該。我係咪似層層？我怕聲。OK。所以我唔會聞。OK。我亦都唔會帶。
咁啦，第3條啦，咁咧喺紐西蘭嗰邊啦，就有一位朋友，佢就同女朋友咧一齊發現咗一隻個身有斑點同埋有腳，沿住個海底行嘅黑色魚喎。咁跟住佢哋咧，有斑點有腳，沿住個海底行嘅黑色魚，係啊，識行嘅黑色魚啊。嗯咁咧佢哋就從來都冇見過呢一種魚嘅，咁啊拎咗呢條怪魚去俾漁民睇啦。漁民都話咧，從來都冇見過呢一種嘅動物㗎喎。嗯咁跟住咧，佢就將呢一條魚嘅標本咧就送咗去紐西蘭嘅一間博物館。咁跟住咧，博士咧即係科學家啦，都話咧暫時都冇答案。咁究竟咧呢一條魚係咩物種？不過咧有少少似係琵琶魚嘅，類似琵琶魚嘅物體。嗯，咁樣咁呢一條魚啦，可能係變種，或者佢天生就識得用個魚鰭嚟行噶啦。嗯究竟係真定係假咧？我見過好似呢啲魚喎。吓？我見過啲魚識識行嘅魚喎行嘅喎，我真係見過喎。你有冇試過咧？譬如話潮退咧，我估你有啦，因為你咁浪漫嗰啲人咧，潮退會去行沙灘嘅，你會唔會啊？睇下同邊個咯，我自己一個就唔會。梗係唔係你自己一個啦，梗係話明浪漫，梗係唔係你自己一個啦。一個人的浪漫啦，都得㗎。都會嘅係嘛？唔會嘅，即係會行嘅。你有冇行過先？有冇行沙灘？有，你有冇見過咧？都冇乜嘢做嘅時當潮退之後，候。嗰啲泥灘上高其實係有魚喺度行㗎。嚇，我有啲冇見過喎，魚咧，真係。佢用個旗咧可以即係我點樣形容咧？佢個旗好似爬艇咁樣咧，向後推咁，佢成條魚就向前行㗎啦。你有冇見過啊？你真係冇見過？我冇啊釣都釣過呢啲魚唔啊！細個係嘛？嗰啲係咪飛魚啊？唔係飛魚嚟㗎，嗰啲好似佢嗰啲魚喺個沼澤嗰度行嘅。咁你問我覺得有呢啲魚嘅喎。有人話係蠄蟝啊？係咪鹽蛇啊？讀嗰個唔係鹽蛇啊，嗰個叫做唔知蠑螈啊，唔係類似咁嘅物體，都類似嗰啲嘢啦係爬行物體。佢好似啲兩棲類咁樣嘅嘢啦。總之類似㗎。嗯咁但係我係嗰個叫彈塗魚，彈塗魚哦，我聽過嘅，我嗰個係識見過嘅。彈啫嘛，唔係識行喎。佢真係行㗎，佢唔係真係行，佢真係揾嗰個魚鰭去推嗰條魚行㗎。哦，少見啲，我未見過。嗯係啊，咁不過呢條咧，直情喺海底嗰度咧，用個旗嚟行嘅，喺即係海底嗰度行啊？係啊，海底嗰度行。哦，即係唔係上咗岸啦，喺海底嗰度行？咦，係啊咁又上咗岸好奇怪，海底呢個又好奇怪。我又覺得又有可能嘅，都有可能海底咁多奇形怪狀嘅嘢，嗯，你而家呢個問題係信唔信有呢種魚啊嘛？係嘛？係啊。定係信唔信佢哋將將呢種魚拎咗上去研究啊？呢個唔係，信唔信有呢種魚？哦，我信㗎，會行嘅我魚估有咯，我未見過。嗯不，過我覺得有一啲都唔出奇喺我哋個深海裏邊。係。其實唔知咧，唔知咧，咁我見到好多聽眾朋友咧，係咁就話一嘅都係信尾嗰條係啱嘅。信係咪好多人都信有嘅？ Anthony 啦，有 Kim CYC 啦，係跟住 off 晒咪啊，小姐。唔好意思嚇，但係 Frankie 就話唔信嘅。我哋呢支咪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可以伸縮嘅，唔係伸縮啊，喺個教角度嘅。係好，俾大家諗一諗啊！如果想打入嚟一齊玩就廣告之後172係啦，啦，打俾我哋。喺劉回家嘅鬧趣。一次過要 handle 好多嘢，原來好忙噶，我要睇 comment。你要教翻個位，嗱，俾啲時間我而家教翻靚個位。我知道啊，我知啊。點樣咧？我應該點樣教？由佢啦，你成日，下個禮拜先搞啦。你好，但係你個咪唔可以咁樣咩？可以啊，可以啊，咁咪可以入到鏡咯。你好，我係 Janice。因為擺遠啲咯。唔使啦。 OK 唔使啦。男士講到好似冇乜所謂，但係其實咧，我係佢哋嗎？ Hello，大家好，我是小培。我是 Sam。咁咪得咯。你做乜嘢穿得要？大家好，我是戴。大家好，我是得啦，就係咁樣啦。大家好，我係許南。因為我俾好多嘢咁，咁有啲嘢飛嚟飛去咁嘅就係。你嘅樂趣嘉賓又有邊個？到時聽實直播。好，你哋估？哦，佢可以好似17咁，係咁啲人係咁撳啲 like。係啊，撳多啲啦，喂老友。加油啊！同埋未讚好呢個專業嘅，麻煩讚一讚好啊！咦，唔該晒。哎呀，咁得意嘅，可以有啲咁樣彈出嚟嘅。嗯，佢而家除咗 like 之外，你仲有其他公仔噶嘛？哦。但係同埋佢冇限制，你可以不停咁樣撳咯。即係好似17咁樣，嗰陣時啲人係啦，撳到隻手抽筋。係啦。咁所以其實都開心嘅，因為見到不停咁樣有嘢彈出嚟，所以 that's why 啲人以前會跳豔舞啊，就係為咗要嗰啲
撳掣，但係我哋撳得多都係冇錢，不過好開心嘅，所以大家可以繼續撳。你覺得係有啱？冇數㗎？佢啲 like 會唔會數㗎？呢個數唔到㗎，佢唔會最尾話俾你聽有幾多個 like 咁嘅，佢就係咁撳出嚟玩下嘅。好似冇喎。但係咧，而家我哋睇到有56個人睇緊咯。而家係low battery 啊！我哋可唔可以捱到咩咧？捱唔到㗎啦，佢熄機就熄機啦，冇辦法啦，冇電啊。OK，有佢啦。有電就有電，冇電就冇電啦。睇咗就睇到，睇唔到就算啦。我哋要撳 finish，咁佢先可以儲低㗎呢個。係咩？係啊。係啊。係。我哋去到8%嘅時候，咩啊？卓飛佔咗個 screen 嘅50%咧。咁只係你行開咗啫，係咪？唔係啊！我頭先出咗好多鏡啦，所以你可以繼續。咩話？咩啊？聽唔到佢講咩啊？牙聯講咩？咪拉 iPhone 啊 ，iPhone，唔係我要碌落去啊！石頭魚似跳多過似行。下低仲有㗎。係喎。多嘅。你插咗你。濕地公園見過？插咗落去先啊！插咗。哎呀！反轉佢啦，反轉佢條線喺頂咪啦。Hugo， 你點樣講？唔係咩要睇貓子讀應該係真。咁我可以有啲嘢假噶嘛？嗱，而家咧，艾倫而家撳住咗個 mon，所以大家去睇。可唔可以反轉㗎？佢哋會調轉晒嘅，睇到啲嘢。咁樣啊？好啦，我繼續講嘢啊！大家唔好驚慌啊，因為我哋 set 緊嘢。突然間有一個好混亂嘅狀況，乜都睇唔到。冇咯。你當自己睇 movie，突然間嗰段片，因為太真實性，有啲嘢發生嘅時候，咁通常個畫面都會突然間扭晒。死啦！冇時間去廁所添。你而家俾人睇住咗，都可以去廁所嘅。得唔得咁樣？不過呢度有個樽。唔好啊，會好聲㗎。你唔好亂講嘢。嚇？你唔好亂講。係喎。哎呀，諗乜嘢？你諗乜嘢啊？唔係啊。幾混亂。係喎，你下次都係唔好飲對翼啊！你我都係唔好亂講嘢，唔係我講笑㗎咋，我講笑㗎咋。佢唔會嘅，佢唔會嘅。天氣報告係由無懼佢好乖嘅其實。乾清理嘅立信藥業提供。我係咪收聲啊？係唔好再講。你都係唔好講。越講越衰。你係過嚟，我一嘢學暈咗你先。我成日都話，如果咧有啲人要打暈我，一係咧就真係打到我可以俾我休息一段時間。如果唔係咧，就唔好打我，因為只會好痛嘅。即係一係打就打到瞓幾個月醫院。咁我可以休息下，咁我都值啊。我 WhatsApp 啲朋友嚟。水睇時候咩膠袋啊？邊個海入邊唔會掛？膠袋唔係啊，嗰條魚叫泥鰍，唔係泥鰍咧。泳池游水我都見過，我都唔係泥鰍，係啊，係彈塗魚啊，係啊，係嗰隻魚叫彈塗魚啊。彈塗魚？係咧，你正話可以上。石頭魚邊識跳㗎？似跳。咦？佢嗰啲 comment 我睇得翻嘅咩？睇唔翻㗎？睇唔翻㗎？究竟係睇得翻㗎？睇得翻㗎？即係要 stop 咗先。哎呀，喂，佢 no battery 咯喎，真係。我哋停一停先，我哋停一停再開個好嘛？我驚佢會消失。停佢咪停佢咯。咩啊？停佢。好。啊，係咁啊！睇翻。我一試下再開下開唔開到啊？試唔？匪夷所思，光怪陸離，難以置信，不可思議，驚天動地，不可理喻，不知所謂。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師培非比尋常。好，11:34，我哋就做緊呢個 live 嘅直播嘅時候呢，
突然間呢個平板電腦咧就出現冇電嘅情況。又嚟啦！你嗰陣時去美國嘅時候又係，你知唔知最驚就係咧？冇電。係冇電啊，唔係驚佢斷線啊。因為咧。之前咧就係有一段時間你喺美國去參加 UFO 大會嘅時候啦，跟住我哋咪用 live 直播嘅。係啊，咁跟住斷線係常有嘅，咁我都預咗啦。冇電係最慘，因為佢唔會短期內佢唔會翻生。但係咧，我想講咁啊，跟住我哋阿監製艾倫咧就好醒啦，即刻出去就攞咗條叉電線入嚟啦。咁佢就即刻插咗落去就叉電啦咁。咁但係咧佢好唔醒地，我冇話俾佢聽咧，原來普通電腦係插唔到平板電腦噶。係唔得嘅咩？我而家先知喎。唔得嘅，只係插到手機，插唔到平板電腦嘅，個電壓唔夠嘅係。哦，原來係咁。所以嗰次喺美國佢繼續冇電係正常啊。哦，你專登嘅。我唔知啊。久唔久就俾啲陷阱我踩。佢插咗落去，我先知哦，原來咁樣梗係插唔到啦，咁樣嘅。咁冇啦，咁啊 live 係咁咯。我哋今日玩住咁多 live 先啦，咁不過仍然咧。下個禮拜叉定電先嚟啦，我。係啦，咁啊同時間咧，而家咧其實你都可以打入嚟咧，就答呢一個問題嘅。不過冇人打嚟啦，算啦。我哋今日玩太多嘢啦。好啊，我都呼籲多一次啦，個電話號碼係187211111。唔打嚟就算啦，我哋係咪公開啦？係咪要開估啊？定係要數咗先啊？睇下先吓，而家咧我見到第一條咧係好多人信嘅，我估都唔係，有好多人唔信噶噃。嗱，我睇嗰啲咩啦，睇嗰啲3個數字嗰啲啦。好。大部分都係第一個都信嘅。我數唔到啦，太多啦。有好多個喎，今日大家非常之信嘅，大部分都信。我諗90%嘅人都信係第一條係中嘅。好，第一條係乜嘢咧？就係講緊日本啊，有一位嘅太太啦，有一位我唔知係咪太太啦，網友啦，就買一條魚翻屋企諗住煮，點知發現呢條魚脹卜卜，一撳之後咧，買大魚送細魚，擠咗30條細魚出嚟。究竟係啱定係錯嘅呢？開估真係啊！真㗎？係咪好抵啊？真係無奇不有啊！真係呢個。本身你諗住煲湯得一條，點知而家有31條？但係咁樣都唔會好大條嘅啫，係咪？即係你唔會有30條差唔多大嘅魚噶嘛？咁係唔會啦。嗰啲應該好細條嗰啲。怪獸嚟嗰啲。仲要未出世嘅魚啊嘛，係咪？咁即係魚毛啦，好陰公啊！我覺得。點解咧？因為佢未出到世就一次過俾人掉咗翻去。係咯，個魚媽媽好慘啊。有啲慘噶其實。不過咧，呢一隻魚點解咁特別咧？因為其實之前咧，監製都話吓，魚唔係卵生嘅咩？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係咯。點解會生咗隻魚仔嚟嘅咧？係咯。唔係，我真係見過有啲魚係一擠就擠條魚出嚟嘅。好似有啲魚係胎生嘅，我記得。啱啦，其實咧真係有一啲魚咧，佢係卵胎生嘅。咁呢一種魚咧，其實就叫做黑腹骨啊，應該係。如果有邊讀邊就係。咁咧，佢通常咧，佢個魚卵咧就會喺佢媽媽個肚裏邊啦，跟住慢慢孵化做 BB 咁樣到差唔多臨盆嘅時候咧，就會喺個 BB 喺個媽媽個肚嗰度游出嚟噶啦。咁有一種魚真係佢唔係卵生嘅，咁喺裏邊孵定先嘅。裏邊孵咗跟住直接就出世咁樣。係啦，咁樣呢條魚嘅相我稍後咧都 post 翻上去啦。咁啊第二條啦，咁啊最近有個 hashtag 咧叫做 Fish Bath。我呢個信嘅。咁就啲女士咧好中意咧，就係唔着上身啦，釣完啲魚咧就咁左右兩隻手托住條魚，然後就擺喺胸前，咁就當係最新款嘅 bikini 最新款嘅 bra 啦。OK。你信嘅？即係張相係咁啫嘛，係咪？係我信嘅。張相好啱你坐咧。耶！有冇相睇啊？估到你噶啦！你就會放上 Facebook 噶嘛，係咪？係。好啦，遮咗噶嘛，怕咩啫？冇乜嘢噶，其實係咯，一條魚嘅泳衣咯。但係有好多噶。咁點解會有啲咁嘅新嘅法嘅嘢出現咧？冇得解噶，呢個 hashtag 最近唔知點解就係有個啲人好 hit，可能夏天中意出去釣魚啩。咁跟住有啲嘢玩下，就係最新嘅一個 hashtag，即係好似好得意咁樣咯。我發明咗一件新嘅內衣啊！呢件內衣係魚嘅內衣。即係你俾我咧，我就唔係咁想睇到呢啲相咯。因為其實都有少少虐待啊嘛。都唔係，我想喺現場睇。哎呀，
等我仲諗住當你係嗰啲正經人家，係啊你識我咁耐，你都知我好唔正經啦。好啦，啲聽眾咧，大部分咧都係信嘅，因好為叻啊！但係都有人唔信嘅喎嚇，有嘅。但係你問我信嘅都係多嘅啊，都好多人都係第二個都係一字嚟嘅。嗯，係啦，咁啊第三條啦，跟住之後係啱個水底爬行嗰個魚啊，係嘛？第三條就係識行嘅魚啊，咁究竟係啱定係錯咧？你覺得係啱定錯？呢個我覺得啱咯，我覺得應該係會有咯，喺水底會有啲古靈精怪嘅嘢咯。個水個深海咁多生物，我哋都未發現到。但係諗下我覺得有嘅喎嚇，但係咩咧？鰭咧成日都講得咧，雖然佢可能有少少骨啦，咁但係好軟噶嘛，點可以攞嚟行咧？同埋你個身咁重，你個鰭通常細細隻噶嘛，你邊可以負荷到咁重嘅魚身咧？係啦，但係你講緊佢喺水底喎，水底應該係減低咗你個重力喎，你唔好想俾個位跣我喎，呢啲冇咁容易入到我噶噃。大部分嘅人咧都係信嘅，我哋睇下個答案係咩先。我話俾你聽啊，我估到你今日係111㗎。我唔知點解我有個直覺好強，我覺得你今日我唔知點解你今日晏晝 send 出嚟，今日呢個信就信等我嚟咁樣。咁有信心。咁我就有個感覺覺得係111嘅。OK。但係其實我話俾你聽，我今日話我出嘅時候，我未揾題目㗎。係咩？嗯。哦。所以其實你嘅直覺好強，但係唔知點解，我覺得係好運多咯。預示未來咯，你唔相信，你唔相信我有呢啲能力，我就唔會怪你嘅。唔係你慢慢可以展示俾我哋睇嘅。係咁啊嗱，大部分嘅人咧都信嘅。咁呢種魚叫咩咧？正話講叫嗰種叫做咩魚啊？呢種係咪有名㗎？其實咧，有人就懷疑咧，佢係類似琵琶魚嘅物體嘅，但係咧，其實科學家亦都話，暫時其實佢冇見過呢一種嘅物種，佢係似啫，但係冇話係琵琶魚。咁啊，因為咧佢個身係有斑紋啦，同埋佢係有腳嘅，仲識喺海底度行。咁咧呢個其實亦都有片嘅，稍後可以 post 上去俾大家睇。點樣識行法咧？好啊，好啊，好啊。其實都幾特別嘅。係嘛？佢行得好得意㗎，佢唔係真係喺水底就咁樣，好似你睇嗰啲卡通片，即係嗰啲海獅啊，撥下兩隻手，跟住之後就可以令到自己向前行啊嘛，係嘛？係啊，係咪咁咧？你睇下就知㗎啦。有片嘅，真係似行嘅，有片嘅，有片嘅，陣間就會放翻上去非比尋常個 Facebook 專頁啦。係啦，不過亦都講到咧，其實呢一種魚咧，其實佢除咗話隻腳咧係即係行到之外咧，其實佢都會咬人都幾快嘅。係嘛？所以如果大家見到嘅話咧，就快啲走啦，唔好再慢慢研究啦。你突然間講開魚咧，我突然間諗起，我啱啱你講我先諗起，我仲有少少時間可以分享俾大家聽。我記得我細個咧嗰陣時，好細個啦，我聽有個叔叔佢去我屋企同我阿爸傾偈嘅，咁佢話原來香港咧，佢試過有一次喺個水塘嗰度釣魚。你大家知道啦，水塘釣魚要攞牌噶嘛，即係你唔能夠隨便中意就走去。我唔知而家係咪啦。我記得我細個會釣魚嘅，我而家就唔釣魚噶啦。咁但係細個我去釣魚咧，我去水塘釣魚咧要去申請個牌嘅，即係你唔能夠隨便去釣嘅。如果唔係，你會即係漁農署見到會即係可以有權去告你嘅咁。咁啊，我記得嗰陣時細個即係聽過嗰個叔叔佢講俾我聽，佢就係去釣魚。咁但係佢冇牌嘅，咁佢匿喺個水塘嗰度釣，咁要即係做一啲唔合法嘅嘢，但係又唔想俾人知。咁最好嘅時段就梗係夜晚黑先至去釣啦，係咪？好驚喎！咁佢就話佢夜晚黑咧就試過去咗，即係喺東區，香港東區啦，港島東區一個水塘。咁我唔講邊個啦，總之大家知邊度啦。總之喺東區啦。咁嗰個水塘佢喺嗰度釣魚嘅時候咧，佢就係試過有一晚釣到有魚上釣。咁但係佢話嗰個魚咧扯到佢。即係嗰個手咧，係佢覺得嗰條魚好大條，但係當佢一路拉條魚上嚟嘅時候咧，佢拉到嗰條魚上就嚟到個岸嘅時候咧，唔係魚嚟嘅，佢係嚇到咧，係魚嚟嘅，但係佢係嚇到連魚排，即係嗰個佢釣嗰啲嘢全部抌晒，跟住走嘅。美人魚唔通係釣到？因為佢一掹上嚟嗰陣時，嗰條魚嗰隻魚眼咧，係好似個車頭燈咁大。咁誇張？嚇到佢咧，係連所有嘢都即刻抌晒，跟住即刻走嘅。佢話喺嗰個水塘啊，好大嘅嗰個水塘。OK， 嗰個水塘大到咧係要有條馬、有條路、有條橋喺中間過嘅。如果大家要去石澳游水咧，
好多時都要經過嗰個水塘。大概大家知邊度啦嚇，大家知邊度啦。咁個水塘咁大，佢話入邊其中有一條魚，佢話佢睇嗰條魚個外形，佢話嗰啲魚叫做盲槽啊，我唔知咩嚟㗎啦嚇。冇乜 concept 一陣 search 我唔知咩，但係我大約見過嗰啲相係咩樣嘅，總之一條普通你街市見到嗰啲魚咁咯，銀色。但係你講到咁大，車頭燈咁大隻眼喎。眼係個車頭燈咁大，咁嗰條魚就好大條咯，成個人咁大嘅喎。係咯，好誇張喎。係啦，咁佢就話佢嗰陣時真係喺月光底下釣到條咁嘅魚上嚟，而嚇到乜嘢都抌晒，跟住即刻走。同埋一次要整太多嘢啊！所有嘢都係歐王我嚟 control， 你又要 live 咗添，好彩我冇講粗口。你唔會講粗口嘅。最慘係我講咗粗口，跟住佢錄低咗喺 Facebook 度上翻去。live 佢係有 record 嘅，但係咧佢個好處係 finish 咗之後你可以唔 publish 嘅。又話周采蓁同皇帝做咩啊？而家係咪 live 緊㗎？非走不可。係啊，live 緊㗎。但係冇人喎。等多陣咯，或者 internet 都有影響嘅。我唔記得提。你呢個有冇 link WiFi 㗎？你揾 data 會唔會爆 data？嚇！好，我中意你呢種。要爆就爆㗎啦，唔爆就唔爆㗎啦。咁睇得開嘅精神。2分鐘爆咗幾多啊？咁啊係，我哋又翻嚟啦！我哋而家得翻2% 電，我哋嘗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好努力咁樣持續到我哋節目完結啊！一定唔得，2%分分鐘節目個 jingle 未完，嗰個翻嚟個未完已經收工。Alan其實咧就出呢一個 Secret Diary， 咁呢樣嘢咧好想同大家一齊傾嘅。我覺得呢個習慣係每個人都有嘅。咁如果你都想知道係咩嘅話咧，而家即刻聽翻呢一個 DBC 非比尋常 DBC.HK。究竟呢個世界仲有幾多你唔知，又好想知，就算你唔想知，我都要講俾你知嘅事呢？卓飛思培非比尋常。今個星期同你分享一件啱啱發生嘅小事啊，好 minor 嘅嘢，不過咧好多人久唔久都會有咁樣嘅測試啊，都幾非比尋常噶。話說今日去超市買牛油果，通常牛油果咧都係放喺雪櫃嗰一邊嘅。當我喺雪櫃下邊揀下嘅時候，突然之間雪櫃滴水，滴咗一滴落個身度。之後我心諗應該唔會咁好彩滴第二滴啩，所以我就繼續揀。點知佢都繼續滴，結果滴到第3滴，終於滴完，我亦都揀完啦。行翻出嚟之後呢，見到地下有水漬。通常見到水漬嘅話，你都會知道應該係嗰度上邊冷氣機滴水。通常你會點做呢？9成嘅朋友都會避開，但我反而咧會繼續直行，因為我想試下究竟佢會唔會滴中我。如果滴唔中我嘅話，我咪好好彩咯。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唔同測試自己好運嘅方法。由好耐之前嘅搣花瓣啦、6合彩啦，我會抽扭蛋啦，或者係買福袋。你呢？你會有啲咩測試自己好唔好運嘅方法啊？每個人咧都有測試自己好運嘅方法，雖然我呢個方法咧好似有啲無聊啊，但係確實真係會久唔久咁樣試下嘅喎。即係咧見到，譬如話行下，突然間見到有水滴啦，咁你知道其實咧係上邊冷氣機滴水。咁好多時候咧都會避開噶嘛，你會唔會避開先？我梗係避啦，正常都會避開噶。係正常都會避開噶嘛，我會照行。因為我想試下咧，滴唔滴得中我？如果滴得中我嘅話咧，我就唔好彩；但係滴唔中我嘅話，我嗰日就好好彩啦。哦，你咁樣測試啊？係啊。但係你呢個方法咧，令我諗起咗一樣嘢。
咩咧？令我諗起咗一樣好多時我細個會做嘅嘢就係咩咧？我就係、譬如話，我會利用呢啲嘅生活上高嘅嘢咧，去占卜啊！點樣占卜啊？去占卜我想知嘅嘢嗱，例如最簡單啦，我舉個例啦，我準備過馬路 ，OK， 咁我過馬路咧，你知啦，行紅綠燈過馬路，咪好多時行到一半，跟住佢會閃嘅，係個綠燈會閃噶嘛。係咁我嗰陣時我細個咧，譬如我好想舉個例啊，我好想我媽咪帶我去玩咁啦，或者帶我去睇戲咁啦咁我咧好多時就會行嘅時候咧，我就會喺度諗 ，OK， 我照正常嘅速度行，我想早啲知道，如果我自己個心許個願啊，就係如果我去到對面馬路之前佢閃咧，咁即係件事唔成功啦。OK，咁樣去測試。但係如果咧我過到去之前佢過咗去佢都仲未閃咧，咁就可能個 work 啦咁樣，即係會作一啲咁樣嘅實驗。唔係實驗，即係嗰啲叫占卜啦，你可以當占卜啦。Okay. 即係我以前係會做呢啲嘢。阿監製其實有個類似同你差唔多嘅習慣喎，因為之前喺咪後就同我講嘅。佢就話咧，我講噶咯喎。爆嘅。細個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行過馬路嗰度，咁咧睇下喺綠燈變成紅燈之前咧，究竟過馬路嘅步數要幾多步先可以到咧？如果咧單數嘅話咧，就係唔 lucky。如果雙數嘅話就係 lucky。係啦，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嘢咯。好彩原來唔係我一個人做呢啲低能嘢嘅，仲有人低能啲。但係其實你可以令到自己 lucky 嘅喎。係啦，但係你唔係啊，即係但係佢呢個就係純粹睇 lucky 唔 lucky 啊嘛。我就直頭係對一件事件好 specific 一件事要占卜嘅，即係例如即係等同啲女仔咧掹花瓣咧，佢愛我唔愛我，愛我唔愛我嗰啲啊。呢個會常用嘅，不過我而家覺得咧，其實呢個方法唔係幾好。點解咧？咁因為破壞大自然係嘛？一嚟破壞大自然啦，講到自己好大事咁樣，好似好有愛咁樣。另一方面就係、我覺得太危險啦。太危險，因為得1/2機會，唔中嘅機會實在太大啦。咁你咪唔好賭啲咁翻唔到轉頭嗰啲嘢咯，你唔好賭佢愛唔愛我咯。都可以有其他方法噶嘛，我自己覺得係，即係譬如話抽扭蛋咁樣啦。嗱，所以我咪中意用我啲咯，即係我啲我某程度上可以控制到少少，我行快2步個紅綠燈咪唔閃咯。即係我有少少以前都有可以自己 control 嘅節目，希望你可以 control 到，但係又 control 與 control 唔到之間，你好似把握到少少你人生嘅，好似把握唔晒咁樣，咁先好玩噶嘛。係，其實我唔係好知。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咧？我有少少明白嘅，即係可以令到自己達到某一個目的，但係又有少少嘅心急想知道占卜成分，係啦，占卜嘅嘢咯，有少少占卜嘅嘢，即係例如我好想擁有咗呢架車咁就算啦，咁我就要諗下不如我占卜下睇下我可唔可以攞到呢架車先，咁我係會行街就隨便諗如果我今日見到有隻狗行過，咁樣就應該會。即係得到呢架車噶啦，咁樣代表我會得到呢架車噶啦。但係如果我今日見唔到有狗行過咧，咁就應該會得唔到呢架車噶。咁如果我好想得到呢架車，我咪一路行喺度周街揾狗。係咁揾狗咯。但係通常係成唔成功嘅咧？你嘅占卜都係冇定噶。但係佢個占卜出嚟嘅嘢都幾準噶，我覺得。哇！咁我下次可以俾你占卜下。但我咁講又好似好迷信咁咯，我又覺得搞到唔怕啦，我哋戴咗頭盔，只反映節目主持意見。唔係，同埋咧，其實我覺得由好耐以前到而家咧，大家都會有唔同嘅測試好運嘅方法，或者甚至係占卜嘅方法。咁你嗰個方法會唔會啊？你覺得？我嗰個 work 唔 work 啊？你冇啊？其實有少少係治療嘅話。治療心靈嘅方法嚟嘅啫，其實有少少係。你會覺得你個心態上邊，如果你係覺得自己好好運，你覺得自己好運就會好心情，好心情咧你就真係會有好運，即係其實係一個循環嚟嘅。你有冇聽過人講就係話，如果你成日都諗住啲好 dark side 嘅嘢，成日都覺得自己好黑仔，好 negative 嘅嘢，係啦，好 negative，好負能量嘅嘢，咁啲好運係唔會埋你身嘅。你係信？我信。你係認同呢樣嘢嘅，所以有啲人話我咁正能量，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你想吸引啲好嘢翻嚟。係啦，我相信呢樣嘢咯，呢一個法則咯。你一路都係咁樣噶，一路都係咁噶。係啊，咁你都有啲慧根係嘛？你講咩我都會盡量諗到係正能量方向嘅。咁係好事嚟嘅，好事嚟。即係咧，你有少少我哋即係有啲 New Age 嘅人咧，佢哋會叫呢啲做
law of attraction 啊？law of attraction 未聽過啊你？你可以解釋多少少。吸引力法則聽過啦。吸引力法則啊，係我哋聽過。聽過。咁啊好在係就係咯，因為我覺得有啲似係呢樣嘅，即係你會覺得我今日應該好好運，我今日應該係會所以你會覺得我唔怕行過去，因為佢一定敵我唔到啊咁啊嘛，係咪啊？咁又唔係喎，我係真係諗住測試下自己，試下敵唔敵到我。如果真係敵唔到我，應該真係好好運啊。咁然後敵到定敵唔到啊？一時時啦，通常都敵唔到嘅。咁敵到嗰下會唔會即刻跌咗鑊㗎個心情？都會㗎。咁但係跟住你要催眠自己咯。okay. 跟住唔會敵到我嘅，或者敵到我都唔代表唔好運啫。啲女生就係咁樣。係，不過其實我自己仲會有其他方法嘅，即係譬如咧，以前細個嘅時候咧，咪有啲籤筒嘅筆嘅，咁咧裏邊咧就其實有得幾支籤嘅啫，就係咩大吉啊、非常大吉啊，跟住或者係爭少少，跟住細個嘅時候就係咁 shake 嗰啲筆，跟住就跌支籤出嚟嘅。咁當你跌咗一支唔係幾好嘅籤嘅時候，跟住你就會再熬再跌。正話好似手震咗，不如擺翻落去再熬過。係啦，即係會咁樣。貓咯呢啲。其實都係一個心態上邊嘅調整。咁你呢樣嘢咧，就好似我曾經經歷過有個朋友，佢有一個，你聽過啲人去嗰啲叫觀音借庫未？有聽過。觀音借庫咧，雖然暫時未自己去借過。好簡單咁講，觀音借庫即係去到嗰日啦，適合嗰日咧，咁佢就會去嗰度求籤啦，跟住求籤咧就會抽一張紙嘅，咁嗰張紙咧就應該就係寫住你可以借到幾多錢咁樣，咁個當然佢嗰度寫可能幾百萬啊、10幾億啊咁嗰啲嘢啦，咁但係如果你抽到即係嗰個數字，即係話就代表你今年來年咧應該會有一啲嘅收入咁樣嘅，咁但係佢唔係一定係錢嘅，佢有陣時可以係另外一啲字句嘅，可能係一啲叫家宅平安啊，或者係身體健康啊咁樣嘅。呢樣嘢我真係而家先知喎，原來除咗錢之外有其他嘅咩？係啦，但係有啲人咧就係收到，譬如佢去借錢噶嘛，通常都係我最早借到6億咁就好開心啦，咁即係代表我今年會發達啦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一抽到咧，可能係身體健康咧，咁有啲人可能會唔開心，即係佢覺得咁即係借唔到錢啦咁。咁但係你想借？某程度上咧，我覺得咧嗰張身體健康或者家宅平安咧，其實係一個預示嚟嘅，然之後話俾你聽，你要注意你嘅身體，因為你抽到身體健康，好有可能係代表咗即係一啲超自然力量透過呢個方法話俾你聽，其實你可能身體就嚟會有病，要注意身體咁解。咁所以咧，即係抽唔到錢，有啲朋友會當係一個生命嘅預示啦，一個提示啦咁。咁都好啊，起碼有人提下你啊。但我覺得好驚咯，所以我慢慢都係唔好去借。都係唔好借，借咗同埋借咗又要還。但係其實咩嘅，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心理上邊啦，即係有得借，你借到嘅話咪好開心咯。咁睇下你用咩方法啦，或者有時唔使借嘅，你自己心理調整咯。今日時間差唔多啦，真係唯有講住咁多先啦。係啦，下個禮拜繼續，拜拜。拜咗啦，拜拜。我專登 zoom 住你嘅。你會做啲乜？點解？係啊，點解？因為我覺得大家都會想見到你多啲咯。OK，拜。我哋啱啱做完節目啦，你哋好嘛？頭先，拜拜。好混亂啊，其實今日。係，因為開咗太多嘢啦，我都唔知係 focus 我哋嘅對話好啊，定係同大家一齊傾偈好。好混亂啊！佢啲嘢跳到亂晒龍咁樣。係，但係其實頭先反而冇乜朋友仔留言，究竟有冇咪口？有啊，而家開始緊啦。你想咪幾後啊？咪路過12點咯，仲有10秒。仲有10秒鐘。飛哥好靚仔。講大話，你講大話。佢而家專登將自己得翻半邊，諗住瘦啲。梗係啦。唉，夠鐘啦，閃啊！食宵夜去。啊好。好啊，走啊，係咁啦，下個禮拜見。拜。拜拜。